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今日帶大家去尖沙咀和順記試一試佢啲嘢。餐單上就好多推介啦，今日揀咗兩樣。先試佢嘅雞髀杯麵套餐，幾得意。呢隻雞髀號稱鎮店神級雞髀，有成隻手掌大，配上一隻靚仔太陽蛋。雞髀要等10分鐘左右，因為新鮮即炸，炸到金黃香脆。佢個外皮真係炸得好香脆，好似食薯片咁。個肉質嫩滑，啖啖肉，有少少香辣，又 juicy， 真係食一隻都好飽，好快脆就完成。個套餐仲有一個咖喱杯麵，呢個麵好食過合味道嗰啲。咖喱汁少少濃熱，成杯麵係冇餸嘅，淨係得啲洋葱。奶茶正常發揮啦。再嚟豬扒西多士，我都係第一次食。啲豬扒西多士有豬扒、煉奶、牛油、流心芝士，食落好多層次，太邪惡啦！要夾翻啲沙律菜食。個豬扒西多士我覺得幾特別。佢豬扒炒得好香口，佢同西多士嘅甜味又做到鹹甜得意，又唔會滯，一讚。總括呢間食肆嘅食物質素都唔錯，試咗兩樣都好好，下次會再嚟。請大家讚好、分享、訂閱，多謝支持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